本身都係諗住阿師傅係好想揾笪地方操下拳咁樣嘅，咁就係咁樣開始咗我哋詠拳館咯。喺詠拳館呢20年入邊，其實發生咗好多事，亦都有試過負資產，亦都試過人事變動，亦都好多嘢發生。我都冇諗過我肯同我太太會堅持行落去。做人係對人好，將心比心，唔好呃人。咁其實運氣或者所有嘅貴人都會慢慢喺身邊出現咯。我經歷呢40幾年，我覺得係咁。呢個係我分享俾我仔女，或者想分享俾大家。咁但係經過咁多年嘅洗禮之後，我覺得係冇咗任何一個人都係唔可以嘅。即係例如按摩啦、心理輔導啦，或者一啲朋友啊、徒弟學員一齊嘅訓練啊、一齊嘅支持咧，係唔會有今日嗰個心咁堅強咁樣喺度。所以我想講喎，佢20年前咧嘅佢咧唔係咁樣嘅喎，即係可能有啲老學員會知道啦，即係一個係唔講嘢啊，或者係長期有嚿黑雲喺個頭上面啊嘅人嚟啦，唔識 social 啦，唔會 social 啦嘅人啦，咁到而家即係識得講嘢啊，喺個台上會同我搶咪啊嗰啲咁樣，咁佢個改變就所有嘢都係我老婆教導我嘅，我老婆係最好嘅。變咗彩色啦。係啦，彩色向白榮。